又有嘢開箱啦！今次咧呢件咧就係、都係喺 eBay 買嘅，但係咧就有少少唔同。點解咧？其實佢係一間香港嘅公司，就叫做 Xpower。咁我就喺 eBay 嘅，我唔知係咪佢嘅分店啊，定係佢有代理嘅，就放喺澳洲嘅 eBay 嗰度買。咁咧，因為我見佢香港牌子嚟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作為一個香港人嘅我，咁梗係要支持翻香港嘅牌子。咁佢咧就係一隻火牛嚟嘅。好啦，開嚟睇下。仲跟埋呢一個嗰啲鑽頭嘅。咁呢個就係澳洲嘅插啦，8字嘅。咁啊就咁一個普通嘅袋啦。咁就係呢個啦 ，Xpower。咁就係香港嘅牌子嚟嘅。咁呢隻咧，佢係好似係今年嘅最新 model 嚟嘅。咁佢呢個 model 咧就叫做 DC4PD。咁啊99W嘅。咁佢呢個包裝都幾靚嘅。咁啊呢一邊已經可以睇到啲頭噶啦。咁啊開嚟睇下啦。頂度有張貼紙嘅。爛咗個盒。佢已經 already 爛咗。哇！下面又有貼紙喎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佢又唔係啲 power band 嚟嘅，咁佢係直接係淨係個火牛嚟嘅。咁我點解買佢咧？當然咧就有呢一個 USB Type C 啦，咁同埋咧就有3個嘅 USB Type A 嘅普通插啦。咁佢咧其實我買嚟咧做一個旅行火牛咁樣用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我就買咗部MacBook Pro 13寸嘅，咁啊雖然而家未到手，因為我舅父幫我帶過嚟，咁咧所以咧就會遲啲都會俾大家睇下噶啦。咁佢嘅好處因為佢有一個 USB Type C 嘛，咁因為而家嘅 MacBook Pro 同埋 MacBook 都係用呢一個 USB Type C 嚟插電嘅，咁咧佢一隻咧。佢呢個瓦數係夠推呢一個15寸嘅 MacBook Pro 嘅，咁我買嘅係13寸噶嘛，所以一定係冇問題啦。咁點解會買呢隻呢？因為咧佢係用啲8字頭啦呢啲，咁咧就變咗去旅行嗰陣時咧就好方便嘅，因為我只要咧換翻當地嘅呢啲線咁就得啦。咁其實咧佢係有出過啲版本咧係直頭一個 socket， 跟住就插落個長嘅 socket 度嘅版本嘅，咁我就唔係咁中意。點解咧？因為有陣時咧，其實我有用嗰啲嘅，咁但係咧，我發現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咧，通常咧嗰啲所謂萬用嘅旅行插咧，就好大個下嘅，咁你一插落個長嘅 socket 度咧，就基本上你再插唔到任何嘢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發現咧用呢啲嘅線咧，反而係一個好處嚟嘅。一來咧，你就可以揾到啲長㗎啦，即係佢係可以長啲嘅嘛，好似呢個咁樣。咁你咪可以插落埲牆度嘅時候，咁你就可以拉遠啲嚟用咯。咁同埋點解會買呢個呢？其實咧而家好多嘅產品咧都直接用呢一個 USB 嚟插電㗎。咁所以咧，我用呢一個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就可以已經係一個火牛就可以插晒所有嘢。咁呢一個就係我覺得係比較有用嘅地方嚟。咁就算插唔到相機啫，我而家部相機都仲未可以就咁插 USB 插電啦。但係咧，我哋插 iPad 啊、iPhone 啊咁樣都係一個火牛搞掂晒咯。咁啊唔使搞咁多個轉插，咁啊好似係比較方便啲。咁所以咧就買一個翻嚟，就係咁啦。同埋當然係支持香港牌子啊嘛。好，呢條片就係咁多先，拜拜。